Hello，又係到怪奇物語嘅時段啦。咁咧今日咧，我承接翻上一次啦，上一個禮拜啦，就係講緊我都喺大梅沙啦。但係嗰日咧，我就係去咗一個海濱啦，大梅沙個海濱嘅地方啦。即係而家依刻咧，我就去到呢個係大梅沙入邊咧有個歐嶺嘅，而呢個歐嶺咧就係我而家身處嘅地方。其實真係大家要望下，其實咧周邊嘅環境咧都好有外國嘅感覺嘅。咁我一陣間稍後咧都會有影咗一啲相啦，咁可能擺喺個片嘅四周啦，咁樣咁等大家可以知道同埋理解下啦。其實咧我想俾大家知，其實點解我會突然間會出咗嚟呢個地方咧？事緣咧就係我習慣，呢個係我有一個習慣，因為咧我覺得我好攰啊，我好想去唞下嘅時候，我好想自己出走一下嘅。即係咧，過往嘅我都係會有呢個情況噶啦。咁我之前出走過去過台灣啦，又去過即係都唔係遠嘅地方，因為去得遠咧，我又覺得一個人去咧好唔划算咁樣。咁我都係一個家庭主婦，都係要划算噶嘛，係咪？咁今次咧我就出走去，我本身想去台灣嘅苗栗。咁但係咧苗栗咧，我覺得哇，即係嗰個地方咧，如果得我自己去咧，我覺得太好似有啲浪費。咁所以我想等埋我嘅屋企人啦，同我一齊去咁樣啦。咁所以之後咧，我上網再 search 又近近地，又因為我得2日時間啫。咁我就突然間見到大梅沙都有人講喎，咁我就去呢一個地方啦。咁我發現原來都真係幾方便嘅，因為我全程咧就搭地鐵直接去到大梅沙站，一出就係㗎啦。咁我琴日咧都係沿住呢個鐵路咧去咗燈塔嗰個圖書館啦。點知咧頭先我喺呢度嘅時候咧，原來歐嶺都有個圖書館，咁咧俾我可以坐喺度個零鐘咁啊睇下書同埋叉電，因為我冇帶外置電，咁我只有個插頭，好在有得俾我插。琴日我唔記得帶個插頭咧，我電話全日咧係冇晒電，得翻20% 翻到房咁樣啦。咁所以咁同埋，我覺得嚟到呢度我真係可以好舒服，同埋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？香港啲時間咧，唔知點解覺得特別快。我琴日咧嚟到之後咧，我去到夜晚真係瞓覺咧，我11點已經上咗床瞓咗覺啦嚇。我記得上床嗰刻係11:08，咁之後2夜就瞓着咗啦。但係香港咧，我好難11點就瞓覺，通常都冇咁早咯。即係咁咯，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，即係如果有機會你哋有時間咁都可以嚟到呢個地方啦，可以去睇下呢啲嘅環境啦。咁其實真係幾舒服，加上咧呢個月份呢個我係閒日啦嘛，咁就人唔算太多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哋星期6日咧，就一定係比我嚟嘅人次會多咗噶啦。咁稍後咧，我仲會去埋另外嗰2個地方，元望塔係啊。咁一陣間稍後再喺條片裏邊再加埋啲相俾大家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近近地又方便又休息一下，因為即係我話我出走一下，我係習慣性要自己一個出走一下，所以好多人嚟到同我諮詢又好啦，或者問我嘢都好啦，即係哎呀我有家庭我有另一半又或者我有父母或者咩，冇辦法俾自己去休息，我覺得。其實真係讓自己休息，只要你願意，你就真係可以隨意咁俾自己休息下。因為人嚟噶嘛，人係會攰嘅，真係想俾自己唞一唞嘅時候，咪盡量去安排你自己之後去唞一唞咯，就係咁簡單。今日嘅就係咁多，拜拜。Hello， 我咧本身諗住咧之前嗰段片咧拍完咧我就唔使再拍噶嘛。但係咧，我上到嚟咧，我唔拍咧，我覺得好嘥啊！所以咧，今日我喺呢個大梅沙嘅元望塔，佢寫係元望塔啦。咁上到嚟呢度咧，而家得我一個，但係唔知點解突然間啲音樂咁大聲啊！咁所以我會大聲少少，希望大家聽得清楚啦。咁樣，咁我想喺呢個環境底下咧，同大家分享下。我自己覺得人生旅途上呢，我哋可能好多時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啦，唔同嘅事情發生啦。咁但係每一日
每時每刻都有唔同嘅嘢發生㗎啦。我哋冇辦法預計我哋下一秒鐘、下一刻究竟會發生啲任何事。所以我成日會覺得，如果呢刻真係想做嘅，你又想為你自己去做一啲嘢又好，為別人又好，或者想表達一啲説話又好，或者任何啦，我覺得任何嘢都係唔好擺喺個心度。趁仲有機會、仲有時間，仲存在喺呢個人間旅途上，你就去表達你自己想表達嘅事，或者表達你自己想表達嘅嘢。咁喺人生生活上咧，就會有一個一樣。你應該交插埋個《獨遊記》入邊嘅第2輯啩。好啦，拜拜。